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，咁啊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我嘅頻道啊！記住我係 Number 7 Watch 豬仔啊！成日有人問我標鋪叫咩名啊？Number 7 Watch 咯。好啦，咁啊嗱，呢隻錶咧就係一隻私人珍藏嘅推介啊！咁豬仔又推出私人珍藏啊，因為咧有啲錶迷向豬仔投訴就係，你每次私人珍藏豬仔我都買唔到啊！係啊，我執輸行頭慘過卜卜咁樣咁啊！咁啊豬仔琴晚咧就再揾多咗幾隻私人珍藏出嚟，今晚就拍一隻介紹俾大家。咁呢一隻咧就係一隻星辰啊！咁今次有啲特別喎，上嗰幾隻私人珍藏咧，豬仔都係我記得喺日本買嘅，有啲係仙台買啦，揾到嗰個單啊嗰啲成。咁呢一個咧就冇咗單嘅，但我好記得咧佢唔喺日本買嘅，喺啲樓梯底鋪嗰度買㗎。咁豬仔細個就住呢個港島區㗎，咁啊10零年前嘅時候咧就喺港島區某某嘅樓梯底鋪嗰度買。咁啊 exactly 嘅地點啊日子我都唔記得啦，就應該冇記錯應該係北角區嘅。咁係一隻星辰嘅自動機械機芯啊，打開俾大家睇下先。一隻灰黑色嘅 dial， 咁咧嗱，豬仔就呢隻係 new stock 啦嚇，咁咧就係一隻灰黑色嘅 dial， 咁我冇帶過啊，完全翻嚟都係冇帶過，收埋咗一直都，咁直至到咧搬咗屋之後咧，直頭係擺咗喺呢個地台添嚇，咁啊最近咧就執嘢揾翻出嚟啦，咁啊介紹俾大家。咁呢一隻咧就係一隻星辰嘅光動星辰嘅自動機械機芯啦。咁佢採用咗8200嘅 Miyota 機芯㗎嚇。咁啊年份我真係唔知啦。咁啊但係咧可以睇得到咧就係咧，你見到係一個四邊形啦嚇，就唔係一個方形又唔係一個圓形嘅。而12點位置咧就係一個 Citizen 嘅星辰嘅金色嘅字釘㗎嚇，下面寫住 Automatic。咁啊用咗8200機芯啦，頭先豬仔講過啦。咁啊6點位置咧有隻鷹喺度嘅，中間有個7字咁樣㗎嚇。咁我就唔記得呢隻鷹應該好耐嘅，真係10零年前走唔甩㗎。我覺得呢隻錶嚇21石咁樣㗎。咁啊亦都寫住8200機芯。咁啊3點位置咧，你見到佢做咗一個8盤黑字嘅日曆槍啦。咁咧就係有一個金屬邊框框住佢嘅。咁我睇下個夜光先啦。個夜光係有啊，時分針加埋黑到後面一點點都有夜光嘅。咁有啲錶迷咧就問豬仔點解會有咁多呢啲手錶啦嚇？咁其實咧豬仔咧一直都有個志向咧，就係咧想開間古董店嘅。咁但係咧點知一做咗手錶咧，開頭都冇諗住做一世嘅。咁但係我估我而家真係做一世嘅啦，手錶真係，因為實在太喜愛手錶啦嚇。咁所以我應該都係呢個成為我終身嘅事業㗎啦，咁所以咧就之前咧就收埋咗好多手錶而又冇戴嘅古董錶啊嚇，咁啊嗱就係諗住第時咧有一個夢想就開間古董鋪頭嘅嚇，咁我就買錶啦，可能我太太咧就買呢個古董飾物咁樣啊，飾物唔係食物啊，飾物係啦，咁好啦，咁呢隻錶咧有少少美中不足嘅地方啊，我琴晚翻到嚟，琴晚都冇發現，翻到嚟先發現得到呢度有少少一條，見唔見到手指甲指住個位置啊？有一條髮絲嘅花痕喺度啊！咁啊嗱，唔覺嘅嗱，如果呢個角度睇唔覺嘅，咁你喺反光嘅角度睇咧，有少少髮絲嘅花痕喺度。咁豬仔都睇唔到啊！老實講，琴日都睇唔到，今日先睇到。不過呢個應該揾拋光布拋佢都拋咗嚇。咁不過話俾大家聽啊，有一個少少美中不足嘅地方。呢隻手錶雖然佢全新錶啊，豬仔未戴過嘅，你見嗰個錶殼咧都係全新嘅新甩甩嘅。係啦，咁咧亦都係呢邊，亦都係啦。咁錶冠位置擺咗喺3點位置嘅嚇，咁啊做咗一個拉推罐。我剔起咗之後咧，嗱8200機芯冇停秒功能嘅嚇，冇停秒功能嘅。我試下向下轉動先，向下轉動咧就順時針方向校時間。咁半格咧就校呢個星期日曆，半格向下轉校日曆，嗒嗒聲㗎，校日曆都係。咁向上轉動校星期都係有中英文盤㗎嚇，中字同英文字。咁8200機芯都係啦，
嗱，校日曆咧，佢就真係校個星期，校日曆冇問題。校個星期咧，佢都係咧有少少卡卡地嘅感覺嘅，就唔關呢隻錶事嘅。8200嘅星神光動能機，星神嘅機芯咧，機械機芯咧，之前豬仔都講過好幾次啊，包括佳布魚啲潛水款啦，佢校嘅時候咧都係有呢個咁嘅感覺嘅，即係佢跳嘅時候咧就唔係一下跳晒落去嘅，好似半格半格跳咁樣嘅，有少少卡一下嘅。呢個就係星神嘅校星期嘅機芯，暫時佢都仲未改善啊！呢個校日曆就好 smooth 啦嚇。咁我睇下呢隻舊裝嘅8200機芯有冇快跳先得嘅嚇。我試下12點位置佢係咪跳咗啊？係啦，12點1即刻跳咗啦。幾點跳埋星期咧？3點到係啦，未到3點到就跳埋星期啦。咁我有中文字啦，我覺得幾正啊！中文字真係唔係漢字喎，唔係日本漢字，係中文字嘅直頭係。好啦，錶帶方面啊，做咗一條薄身嘅鋼片帶啦嚇。以前古代呢啲古董錶都係做咗薄身鋼片帶嘅。咁但係呢個鋼片帶咧都 OK 啊，都幾靚嘅嚇。咁啊拉絲花紋嘅。咁錶扣咧又有星神嘅 Citizen 嘅 logo 嘅錶扣啦。咁啊有好多個錶窿嚇嘅微調位喎，咁啊打開之後咧做咗駁橋啦，冇做保險按掣㗎啦，呢個就咁睇埋個錶底，錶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嵌入嘅底蓋啦，咁啊寫住咗water resist 啦，生活防水啦，隻錶就係咁啊星神嘅 Citizen Watchcom 咁樣嘅寫住咗嚇。好啦 ，stainless steel 啦，好啦，反翻過嚟俾大家睇先啦。咁個錶徑咧，再同大家講一講啊。呢個係我發覺舊裝咧精工咧都好似少呢啲殼型喎。舊裝五仔都好似好少啲殼型，反而星神會有嚇，我都唔知多定少啊，真係唔記得咗啦嚇。以前多唔多呢啲殼型嘅？有啲前輩級嘅人馬可以話俾啲豬仔聽，試下度下先嗱，40，哇都有43mm嘅直徑哇，諗佢唔到啊，有43mm嘅直徑，咁嗰個甩咧去到49喎都嚇，49嘅，咁個厚度咧，咦？再嚟過，因為個尺神神地啊！我聽日要買個把先得。度多次先，我都覺得奇怪，點會有43mm嘅？我攞把間尺度啦。咁咧嗱，呢個咧就係度下先 ，sorry 啊。唔好意思，俾啲時間豬仔，攰啦真係。33mm 度啦嚇，33mm 度嘅錶徑係啦，咁咧就嗰個厚度咧就係10mm 度嚇，10mm 度厚度。咁個 lug to lug 咧就係呢個40mm 嘅 lug to lug，40mm 嘅 lug to lug。好啦。咁啦，試下戴上去俾大家睇下咩感覺咧？一隻灰黑色嘅 dial， 咁其實個 dial 咧，等間仔細啲睇下，我戴好咗先。咁其實咧個 dial 咧，喂，有啲拉絲花紋喺度嘅都係啊，個唔差㗎。當年我揀呢隻錶嗰陣時，真係覺得佢幾有型。好啦，咁我拉翻遠少少鏡頭先，太近好難 focus 啊。幾有型啊！呢個殼型一隻古董嘅 Citizen。好啦，咁啊豬仔推介呢隻手錶幾多錢呢？私人珍藏嘅手錶啊！好嗱，仲要係咁嘅吊牌添啊，寫住西鐵城啊 ，Citizen 啊，而家有吊牌真係唔會有機會見到紙牌嚟嘅，仲要係咁好啦。咁啊豬仔推介呢隻手錶1680，係1680。咁豬仔得一隻現貨㗎咋，得一隻嘅啫，因為私人珍藏嘅手錶嚟㗎，得一隻嘅啫。咁如果中意隻錶嘅錶迷咧，就可以係 WhatsApp 俾豬仔就得啦，打俾豬仔就得，話俾我聽你中意呢隻手錶，喺標題嗰度揾我個 WhatsApp 電話，係啦。咁呢隻錶咧就係一隻拉絲花紋嘅手錶嚟㗎，嚇幾靚㗎嚇。好啦，咁我中意隻錶嘅錶迷咧，豬仔嘅私人珍藏咧，嗱成日話買唔到豬仔私人珍藏嗰幾個錶迷咧，如果你唔介意豬仔嗱，呢度又真係有一條發射範，不過我會拋咗佢啦，都揾個拋光，聽日拋咗佢都得，都冇乜所謂，係啦。咁啊，如果中意隻錶嘅錶迷咧，就可以 WhatsApp 俾豬仔又得，打俾豬仔又得，一隻
舊裝嘅星辰自動機械啊，8200機芯。咁如果中意條片嘅標迷，記得俾個 like 讚下豬仔啦，豬仔咁勤力介紹咁多好標俾你哋。如果未訂咗 channel 嘅話，記得撳埋鐘仔訂閱，好冇？咁啊1680蚊嚇，1680蚊係啦。咁如果中意嘅就唔好錯過我嘅推介啦。我哋下集見，聽日見啊要，拜拜。